個問題咧，就係個球證嘅眼通常都係跟住個波嚟走啦。係啊，咁亦都有啲即係比較陰修嘅球員咧，其實都會睺呢啲咁嘅時機嘅。咁好多時啲即係呢樣嘢唔係鼓吹大家，哇！呢度都見到其實落腳咧就好兇狠嘅。哇！呢個寶爺啊，咁啊寶爺咧啱啱講嘅話呢場波話佢呢個啊踢得幾斯文，但係跟住咧整個揦扎腳出嚟啦。咁啊，其實就反而舒利亞呢場波咧就幾企理，咁但係對阿仙奴嗰場波咧佢就好多啲陰招嘅。咁呢場輪到咧寶爺啦，呢個寶爺咧真係去到邊度都俾人噓嘅。咁睇下即係阿朗素個傷情去到邊度先嚇，中晒嘅。睇嚟冇乜事。冇乜事，但係個落腳的確咧就幾揦渣嘅。舒利亞其實過對強隊咧都好多時即係好易火嘅。譬如近排對阿仙奴嗰場啦，之前都試過譬如紐卡素主場同曼聯同阿堅尼啦，兩個都亦都被逐離場啦。咁你睇下球證點處理咧，就係咁喺度平息佢救火咁樣。佢傾下偈先，佢話你哋唔好行埋嚟。咁佢要同個邊裁傾偈啊，協商下先，睇下佢個犯規程度去到邊度啊。咁睇下寶爺會唔會食紅牌喎？最大得者其實仲有一個應該係巴巴耶魯嘅時候，佢第一個落腳咧，其實都已經好兇狠嘅。咁至於頭先其實即係喺呢個時候，佢哋傾偈講下題外話啦，就係話好多時咧有啲比較陰濕嘅球員就會睺兩翼出個波出咗之後咧，先至去踢出波嘅人。因為當時其實所有人甚至乎旁隻眼都係係啊紅啊，係啊冇錯啊，真係紅啊，係啦。咁即係今日節禮日啦，係我哋兩場直播都有人攞紅牌嘅，咁淨係保大爺啦，保唔到自己啦。應節啊嘛，你話聖誕老人都係戴啲帽嘅。係啊，節禮日啦今日啦。咁但係咧呢個拱人嗰個咧應該可能有黃牌嘅喎，有個人啊蹬佢嘅喎，係高志定邊個咧？利物浦都有一個起碼要食紅牌先，黃牌先係嘅喎。第一次見到有球員咧就喺球場裏面拿住支水同球證講嘢。阿寶又話我趕咗場。黃冇錯啦，咁啊都幾合理，呢種做法啱啊！一個黃一個紅，咁啊現場球迷應該冇乜聲出㗎啦。阿高自己表情好似好讚賞球證呢啲判罰喎。我留意其實巴巴耶路嗰時埋嚟都唔係善男信女，跟住呢個轟埋嚟咧，其實亦都真係好狠嘅。高就拱咗一下，其實當中係費蘭擊到佢，所以佢先跌落地下嘅。哇！其實謝拉特呢下叉頸添喎。咁跟住阿舒利亞隻手就攬住阿謝拉特條頸嘅。我留意啦，其實巴巴耶路埋嚟嗰陣時都好勁㗎啦，跟住呢下咁樣踩埋嚟。咁寶爺啊、巴頓啊等等咧，即係曼城嗰個巴頓咧，經常都有呢啲動作嘅，攞人命嘅。哇！練禮好，睇下先，咦呢邊哇係即係烽煙四起啊，都運嚟啦，入波咧就第10。